咁開心啊！佢哋冇食到你，原來佢哋冇食你啊！老伯，睇嚟你係個好人，點解咁憎我啲阿爹阿娘，唔同佢哋來往嘅？哎呀，我仲以為佢哋將你帶走係攞嚟食噶。佢哋最多咪食羊仔肉，點會食人肉喎？咩話？呢大嘴唔食人肉嘅咩？大爹話我知，佢同人講中意食人肉，係想嚇人哋，等人哋產生恐懼，未同佢打，已經輸咗5成。哦，哎呀，細路啊，你冇死到啊，真係太好啦！佢聽得到你講噶，佢實會好開心噶。佢係邊個啊？點解變成活死人嘅？唉，佢就係將你帶嚟呢個島嘅一代大俠燕南天。唉，你嘅身世啊，相信只有佢先至係最清楚嘅咋。燕叔叔，佢喊喎。唉，佢聽到啦，佢聽到我哋講嘢啊！燕大俠啊，而家你可以放心啦，你帶嚟個細路啊，佢冇死到啊！燕叔叔點會咁樣嘅？唉，佢身中奇毒，仲長途跋涉將你帶嚟呢一個島啊！唉，終於毒入5臟，我嘥咗幾多心機，醫咗佢10年，始終都醫唔翻好。雖然我保住佢條命啊，但係呢10年嚟，佢始終都係唔識喐。但係佢識流眼淚。唉，或者係你嘅出現呢，刺激咗佢嘅求生意志啊！小兒啊，燕叔叔係你唯一嘅親人，你以後呢，經常要嚟我呢度睇下佢，咁樣呢，佢又有多啲復原嘅機會噶啦，啊！好，我以後日日嚟睇燕叔叔。唉，好啊，太好啦！我同你做個協定，我一定要醫好燕南天。如果我1日醫唔翻佢呢，我見到你我就要跳一跳；我2日醫唔翻佢，我見到你呢，我就跳2跳，直至醫好佢為止。你揾到燕叔叔之後，幾耐先發現整蠱大師嘅秘密啊？唉，好耐啊！咁你唔先講整蠱大師？因為如果我唔係先發現燕南天同埋鬼醫咧，我根本就冇可能發現到整蠱大師嘅秘密。你幾耐之後先發現呢件事啊？太耐，耐到我等唔切要長大成人啦！停下啦！你一路醫唔好，佢就一路喺度跳，每日見親你都跳3000幾嘢，你唔攰我都眼花啦！呢個係我定俾自己嘅懲罰。我上百草啊，一定要言而有信，唔係咧，我自己睇唔起自己啊！你用啊跳嘅時間嚟醫佢好過啦！我一邊跳啊，嗰啲血又會衝上個腦，諗嘢都快啲啦！我而家知道咩叫自欺欺人啦！咁快3000幾下啦咩？我諗通啦，都係照我老婆嘅辦法，以毒攻毒。你有老婆嘅咩？我老婆叫做蘇如善，同我一樣係天下最好嘅神醫。我醫術正統，佢就用偏方，而且精於用毒。一切動物喺佢手上咧，都可以變成救人嘅靈丹妙藥。所以咧，佢專門用以毒攻毒嘅方法醫病，唔理毒性留喺體內嘅後果。唉，我哋2個人分開，都係因為呢個理由咯。你都話佢辦法唔掂，仲攞嚟救阿燕叔叔？唉，咁啊死馬當作活馬醫嘛！我個辦法醫咗佢咁多年都冇用啊，唯有啊試下佢個辦法咯。但係我哋惡人谷上面最毒嘅都係啲小毒蛇啫喎。唉，有斷腸草，天下百毒排名第7。喺邊？唉，半年前我去山上採藥，嗰度咧有條大石罅嘅，咁啱就俾條毒蛇追我喎。但係當我走埋條大石罅嗰陣，條蛇就唔敢追上嚟咯。據我嘅經驗咧，嗰度一定有特強奇毒，就係斷腸草啦。當時咧，我都好想落去睇下嘅，但係人老骨頭硬落唔到啊。但係我發現咧，條石罅附近咧有啲死咗嘅小動物，嘿，全身都黑晒嘅。執翻嚟一睇，果然係中咗斷腸草嘅毒，所以我估計嗰條大石罅下邊咧，肯定有斷腸草。好，等我去。快啲去，快啲翻！我都唔知斷腸草咩樣。唉，你睇下呢本係我老婆寫嘅《百毒綱目》，你攞翻去一睇就明噶啦。點啊？點解塞喺嗰度啊？咁我以後仲使睇嘅咩？唔知噶啦，我唔可以俾屋企嗰5大惡人知道我同你有聯絡噶。點解啊？講嚟聽下。自從10幾年前俾佢哋知道我嚟你呢度攞個藥之後，每一日都無所不用其極地詛咒你。啊？我？冇錯，常百草係個鬼醫，佢專門侮辱啲細路噶。
小月兒，上百草會吸晒你所有血去練血葫蘆，然後再加埋啲冰糖入去，就係佢嘅靈成血冰糖葫蘆。佢實會挖咗你對眼出嚟，跟住剝埋你浸皮，將你啲肉曬成人肉乾，最後將你啲骨掛喺牆上邊做裝飾。佢好壞㗎，佢真係好壞㗎，佢壞過乜嘢咁㗎？佢壞到你笑唔出㗎！嗰班衰人咁抵死啊！咁多年嚟，我每日都要好驚你扮得，實在係痛苦啊！所以我一定唔可以俾佢哋知道我同你仲有聯絡嘅。佢哋其實都係一班寂寞嘅人嚟嘅。最寂寞係後邊嗰個，想行唔行得，想笑唔笑得，想喊唔喊得，想食唔食得，想講唔講得。我一定要幫燕叔叔攞到斷腸草。咁多年嚟，每日都有幾個時辰唔見你，你到底走咗去邊啊？你走咗去邊啊？幾個時辰啫？你話我去得邊啊？嚟嚟去去咪喺外人。你個衰仔係咪去咗上老鬼嗰度？冇。上百草佢究竟俾咗咩藥你食？迷到你個心咁樣，一係走去佢嗰度，你走啊！走！冇人同我哋搗亂啦！冇人同我哋捉魚燒啦！冇人同我哋講笑話！加埋幾百歲人你仲呷醋？邊個話我哋呷個老鬼嘅醋啊？我哋敵我分明嘅，以後你再去你就因住嚟。如果我係都要去啦。係啊，你講嘢冇人聽得明嘅，你翻去啦。你啊，如果走咗就係唔俾邊我哋5個，唔俾邊我哋5個咧，就係得一條路行，就係死或者悶死。哦，原來咁嘅。查實我一早已經知道你哋係俾整蠱大師困喺惡人谷裏邊噶啦。原來仲有一條唔准殺人嘅禁例。咁得啦，我真係要走。走？點解要走啊？一隻雀仔生齊羽毛都要學飛㗎，何況人？我點可以成世留喺惡人谷嘅啫？你係咪應該要俾我出睇下出邊嘅世界咧？啱唔啱？啱，唔啱？唔啱我都要走㗎啦！攞完斷腸草俾鬼醫之後，我就會即刻離開惡人谷。4位阿爹，1位阿娘，多謝你哋養咗我咁多年，教咗我咁多怪嘢啊！走啦！追啦！喂，小魚，小魚，你唔可以同佢攞死啊！放開我啊！我要救翻個仔啊！放開我！哎呀！呢個都係你，我叫你唔好追，你就搏命咁追。而家我個仔跌死咗，你仲俾個仔俾我？我點知會搞成咁嘅啫？仔俾我！整蠱寶洞，你就整蠱大師？我係整蠱大師做出嚟嘅，同少林寺木人巷一樣，不過我識做多啲動作。點解你識講嘢㗎？因為個機器留低咗我把聲，而你問嘅問題，我一早估中晒啫。你人究竟喺邊度？我一早死咗啦！我死嗰陣啟動我鑽研咗20年嘅寶洞機關，留俾有緣人。因為將網一受壓之後，只要感覺到人聲就會啟動，但係只可以用1次，以後就冇動力同光線啦。有咩留俾有緣人啊？整蠱秘笈，包括我所有嘅武功同埋機關知識。學識之後就可以整蠱天。